最後咧，屙咗屎未啊？好似講到依家打個囉柚先。哎呀！剝光個豬豬打嘛？咩冇關注？佢係去北潭涌嗰個定係三彩嗰個啊？我亂講嘢啦！你是冇關注豬蛋？清楚喎，有兩個新，我你係去邊個仔？去嗰個咩機動機動遊戲嗰個男仔唔啱機動遊戲嘅咧，邊個咧？你又唔可以怪人哋嘅。嗰個唔諗住㗎。人哋唔係 pay to win。